呢個唔知排骨好啊？點樣揀排骨咧？點樣整排骨咧？今日呢道菜就用一個逼字貫穿成道菜，高溫將個排骨逼熟，啲香味逼我食咗2碗大米飯，逼成一個乾逼排骨。呢個菜誕生咧，可能就因為隻鑊燒咗之後咧，唔記得咗落水，因為以空氣對流係冇任何水分嘅，使到啲肉食同空氣對接，表面起焦，味道咧高度濃縮，有焦香味，冇水分咧又鮮爽，比蒸氣蒸嘅嘢排骨好食。如果你原理知道咗咧，唔管你羊排、豬排、牛排，你都游刃有餘啦。嗱，排骨咧前排最靚嘅，通常扁㗎，啲肉紋咧好靚㗎，有啲油花，肌脂肪又夠。其實食排骨，我覺得咧豉汁排骨係最好食。呢啲咧係特定我產過嘅豆豉醬啊，裏邊有蒜蓉、蝦米啦、薑葱啦。屋企好簡單，唔使呢啲啊，食粒豆豉得啦。呢度有3兄弟：蒜蓉、薑米、薑葱米，仲咧真香、真香、真香。然後咧少蝦米啊！你屋企人話豉汁蒸排骨咁行啊，點知攞蝦米件事咧，成個豉汁靈魂出咗嚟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放少陳皮絲啊，陳皮咧同豉汁好夾嘅。有陳皮件事咧，成個豉汁回甘。嗱，呢個咁嘅配方咧，就係落嗰個陳皮豉汁醬個配方一樣嘅，即係我同大家分解下啫。鮮冬菇咧可以吸收排嗰種滋味，寫上嚟咧又好食又冇咁齋啊嘛。先將排骨調一調味先啊，因為豉汁咧有啲鹹味，所以鹽咧唔能夠太多嘅。跟住咧就糖啦，鹽糖兩個孖生兄弟嚟嘅，有鹽必須有糖，俾間蠔油落啊，好味啲。將啲苗頭咧放晒落啊，剁碎咗蝦米啊，然後豉汁、生抽。先撈落去先啦，以後咧你就可以攞啲菜咧開個檔口得噶啦。鐵鑊乾冰排骨，哇！好啦，我哋咧就要放少生粉落去啊，即係吸翻啲味落啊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咧會焦啊。俾少米酒落去，有啲人中意放啲老抽啊，其實我覺得咧唔放都好靚啦嚇。OK 啦，成個標準份量喺度啊，生食都香。咁我將啲排骨咧鋪喺個碟度啊，鋪平嘅啫。OK， 我哋準備開火焗佢。首先咧，我哋將隻鑊咧慢火要燒佢5分鐘啊，燒佢啦就放隻架落去啦，然後咧將盤嘢放落去，冚蓋啊，乜都唔加，乾冰啊，睇嚟咪好簡單咧。如果邊個中間打開隻鑊蓋咧，你先一巴掌，然後叫佢去買排骨，重新做過。5分鐘到，轉火，細火7分鐘。哇，聞到淡淡排骨香。好啦，全程12分鐘，開蓋咯喎。其實咧判斷排骨好簡單啊，收縮咗褪骨就係熟啦。跟住同大家試一試先啦。哦，豉香味足，肉汁豐盈啊，外焦、面焦、底焦，唯有逼先逼到呢種香味。冇飯整嚟做咩咧？我睇冬菇先啊，啲鮮冬菇就咁樣啦，吸晒嗰啲排骨滋味，好似烘咁香。爽滑，好味。點解4點鐘趴去睇人面色食人排骨飯呢？自己冇手冇腳咩？我冇教你咩？乾冰排骨就咁啫嘛，有幾難啫？睇個視頻做落去，自己食到呢個味道啦。